呢度斯德哥爾摩嘅市中心地標嚟㗎啦，呢度個5等大樓。市中心入邊嘅輕軌電車啊，好似香港嗰啲咩輕鐵咁樣咧。而家係平安夜，25年12月24號下晝有時間㗎，3點半。呢度平時係最旺㗎啦，市中心。市心嘅行人街。平時好多人，今日係平安夜，少好多人啊！平時繁忙嘅大街啊！